小朋友，今日老師要同大家學一個成日都見到嘅字，蛋。蛋，你哋估下呢一隻蛋係由邊一隻動物生出嚟嘅？哦，原來係母雞媽媽。你睇下，蛋字嘅上半部分就係母雞媽媽坐喺度保護住佢嘅雞蛋啊，而下面呢部分呢，就係母雞媽媽生出嚟嘅雞蛋啦。母雞媽媽坐喺上面孵蛋，所以上面係母雞，下面係蛋，呢個就係蛋字啦。到老師考考你啦，蛋字上面部分係代表咩動物話？母雞媽媽。咁下面呢？係佢生出嚟嘅蛋啊，合埋一齊呢個字點讀話？蛋。做得好好啊，小朋友。跟住落嚟，我哋一齊嚟睇下蛋嘅配詞：雞蛋、蛋糕、煎蛋、壞蛋、復活蛋。記住呢個故事，認字就係咁簡單㗎喇。記得訂閱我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